Hello，歡迎收睇978MMG 巴士迷頻道呢個升級版嘅978九巴頻道咧，而家咧就重新開始。今次睇下你哋欣唔欣賞呢個巴士遊樂園2嘅新遊戲。好，咁我開始玩下先。咁我10蚊40。咁我哋今日係教學片嚟嘅。咁我都第一。咁咧，佢係只可以硬幣幾多錢咧？即係嗰個硬幣箱咧有幾多錢先可以玩？咁呢度咧有好多車俾我哋揀啦。如果你想安裝呢個遊戲，就喺商店度安裝。咁我開始玩第一關先。大家留意下，撞咗一次車咧，即係開始變綠小燈，再多一次咧就係開始變橙色嘅燈，然後咧就要撞正橙小燈，咁咧就撞到越嚟越紅色啦，然後咧佢就會驚我手。咁呢個掣係咩嚟嘅？試下一次，呢個掣係呢個咧就響聲，咁呢個掣咧係靜音啦。然後咧你撳齒輪嘅係呢個都係啦。你可以做司機樣。關係第一關嚟嘅。Please open the door。然後咧，你係撳上車門，就唔好撳上落車門啦。咁我教你一次先，我哋抽籤係點呀？抽有幾多個硬幣，然後你就撳呢度。然後咧，呢個藍色嘅我抽到冇錢啦，即係藍色係0分啦。咁其他咧係有得分嘅，黃色係最高分啦，綠色係有啲全部都好多10蚊。咁咧翻轉頭咧就撳呢度，想玩多一次就撳呢度啦。sorry 對唔住啊。然後咧翻轉頭咧，你就撳翻OK個掣，就係咁多啦。請 like and subscribe 同 share 同埋撳埋下面鐘仔。我係978MMG 巴士迷頻道，記得訂閱我頻道啦。好啦，下個禮拜4見，拜拜。